猛龍隊其實就最初係成立，猛龍隊就由跑步開始啦。咁當呢班朋友一齊去參與運動，咁最初一個聽唔到嘢嘅人拍一個睇唔到嘢嘅人，做 partner。咁喺玩嘅過程，其實大家都建立到好多嘅默契啦。咁其實最緊要我哋覺得聽唔到睇唔到嘢嘅人都可以喺個社會參與唔同嘅項目。其實猛龍開始成立之後，嗰個目標就係想鼓勵多啲殘疾人士出嚟參與運動，去俾人哋睇到我都做到，你冇理由做唔到；我睇唔到都做到，你更加應該做到。終點唔會因為我哋殘疾而搬近咗嘅，但係同樣終點唔會因為我哋殘疾係搬遠咗嘅。個終點對所有人都係咁公平嘅，只要同一跑線上邊，我哋起步就得㗎啦。我係想佢哋做返一啲嘢係人哋做唔到嘅，做唔到嘅原因係，如果我一個健全嘅人，我而家行出街叫人捐錢去幫乜幫物咧，難好多嘅。由佢哋做到一啲人哋唔相信佢哋做到嘅嘢，然後由佢哋提議，我哋不如幫一啲更有需要嘅人，呢個先至可以喚起好多人嗰個慈善嘅心去幫人。跑步唔係一個享樂嘅活動嚟嘅，跑步係象徵咗一個人嘅堅持，一個人嘅意志，一個人嘅不放棄嘅精神，一個人嘅正面嘅能量。所以我哋點解選擇跑步去作為慈善嘅手段或者嘅方法，就係我希望社會睇到我哋冇放棄嘅，我哋有堅持嘅，我哋係持久嘅，我哋做慈善唔係一次半次嘅，係長期嘅工作嚟嘅，同埋我哋呢班人係願意。慢流隊は視覚障害を持たれているランナーの方を聴覚障害を持たれているランナーがリードして走るという活動をやられておりますので、これは本当に素晴らしいことだと思います。This team, I think they are great, wonderful. They have their difficulties. They cannot see, they are blind, but despite of their problems, they will come up and challenge the marathon. I think it's a wonderful thing. 大家都知道好開心，我哋總共有7個失明人士係跑成全馬，有12個聽障人士係跑完全馬，即係總共有19個人殘疾朋友創咗香港渣打馬拉松嘅紀錄。當然啦，嗰日睇到猛龍翻嚟，一翻到嚟入門口就已經見到揸住 banner， 因為佢哋喺出邊接啲 banner， 然之後衝線。雖然係話我哋刻意咁做，但係我哋目的都係想多啲人知道殘疾人士都可以喺呢個法定時間過終點。我想多啲人知，如果我哋冇呢啲咁嘅 banner 拉開，未必人哋覺得睇到我哋係慢嘅路。